同大家做一個實驗，鞋墊捉根個杯位有咩好處咧？咁你哋咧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呢度個踭，呢個杯位好深嘅。一般鞋墊咧個杯位咧冇咁深嘅，一般深會比較平面嘅，因為咁樣咧就係喺製作嘅成本咧亦都係比較划算啲啦。你見到咧佢好乖喎，企到咁耐佢都冇任何喐動咯喎。咁我跟住咧我就試下我墊啦，咁我咧就平衡時控啦，咁我咧就擺喺度啦，係啦，睇下聽唔聽話嚇。咁你見到啦，嗰個咧真係，睇下啲，再試過公平，好啦，見到啦，佢擺得好四正啦。咁我另外再揾多對腳擺喺依邊。睇下佢點樣擺先，咁你大家都明嘅，我應該都有啲難度咧，可以擺平佢嘅。好，擺好啲。大家好明顯見到咧，點解個墊咧一定有足弓要有承托力，個杯位要深咧？咁我諗我唔需要多講啦，大家都應該明。我本身係想大家一齊去做，但係呢個真係做唔到。我試下咁樣啦，哇！真係擺唔到咯喎，因為一喺斜坡咧，你真係會跌過喎，睇得唔得先？你見唔到越褪越偏啦已經。唉，我要放棄啦。